個懶得喐，一個想喐但年紀大驚仆親。原來我哋兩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唔喐得。Comfortable 運動康復智能雙練電動健步機，坐低就喐，手腳都練，全方位激活下肢肌肉群，科學復健，唔使企，唔使自己踩，對腳擺好就得啦。一開機，部機就自己帶住對腳行，真係唔使自己踩。雙踏板唔係單純上下踩動，而係圓橢圓軌跡往復運行，模擬真人行路，效果一樣。坐穩之後，對腳就跟住踏板自然屈伸，保護膝關節。睇電視、休息甚至傾偈嗰陣都做到。正向行完，仲可以反向行。唔同方向腿部活動嘅次序都會有變化，唔使自己用力踩，膝頭哥零負擔。Comfortable 仲有 P1 至 P12成12套智能程式。慢走、散步、復健都有，仲會自動轉方向。我呢種懶人都可以經常用，長時間辦公，邊工作邊活動雙腿，好懶唔想喐，坐喺梳化度都可以輕鬆鍛煉。揀好程式之後，唔使你一路撳一路調，由1檔到12檔，想快想慢自己揀。阿媽用慢啲，我就可以調快啲，一部機兩個節奏，開始、快慢、轉方向、暫停，全部都可以控制到。用完仲有位放返好，唔使周圍揾。時間、速度、圈數、距離同卡路里估算全部都睇到。踏板表面仲有密集治療特點，刺激穴位治療。順便做埋腳底按摩，從腳心暖到小腿，改善血液循環。加埋2條拉力繩，手臂同對腳都可以一齊喐，活動到肩背。由踏板帶住手臂慢慢前後喐，而且部機唔大，客廳、床邊、書台底都擺到。我做嘢嗰陣可以喐下，阿媽起床又可以慢慢行。以前一個人做運動就覺得煩，依家坐低就開始到。唔出門都可以堅持低強度運動，最近隻腳好咗，精神都好唔少啦。Comfortable 電動健步機，運動都可以由坐低開始。